細個開始，婆婆就幫我改咗個花名豬仔。相信你哋見到張相都明點解我花名叫豬仔。我肥嘟嘟，食嘢又快，仲好鍾意食婆婆煮嘅東坡肉。佢每次見到我食得咁開心，都好自豪咁講足成日。但我一直對呢個名都好抗拒，好唔鍾意，成日同佢暗示呢個名好奇怪，但佢都係 keep 住叫我豬仔。到咗中學，特別係打排球之後，身邊啲隊友都好 fit，成身肌肉，我對自己嘅外表都越嚟越介意。但係我每次練完波返到屋企，都係聽住嗰句：豬仔返嚟啦，洗手食飯啦。有次成班 friend 過嚟我屋企玩，佢一聽到婆婆叫我豬仔，全部都忍唔住笑咗出嚟，我當場面都紅晒。嗰刻真係嬲到爆炸。喺佢哋走咗之後嗰晚，我都冇出嚟食飯，鎖咗自己喺房，連佢敲門我都唔應。心諗我已經唔係細路仔啦，你仲敢侮辱我，喺成班 friend 面前叫我豬仔？我唔想再畀人笑，唔想再畀人叫做豬仔。就係咁，我開始每日做 gym 跑步，食清淡啲，連佢煮嘅東坡肉我都唔食。覺得只要我夠 fit，佢就唔會咁叫我。唔知過咗幾耐之後，有次我返到屋企，哇！豬仔變咗大隻仔。我聽到呢句，以為我終於擺脫咗個花名，點知下一句，不過你都係我嘅豬仔。我呆咗，好唔忿氣。啱想反駁嗰陣，望到佢皺晒紋嘅笑容，我講唔到嘢。佢仲拎住我最鍾意食嘅東坡肉。嗰一刻我坐低咗，冇去攞前一晚準備好嘅健身餐，夾咗一嚿東坡肉放入口，嗰陣熟悉嘅味即刻湧返晒上嚟。佢望住我講：雖然你變咗好多，但我仲記得你細個嗰陣成日黐住我，話最鍾意食我煮嘅嘢。耷低頭食多咗啖，我都記得婆婆。原來我越係想擺脫豬仔呢個名，就越係逃避自己最真實嘅一面。以為外表改變咗就可以重新定義自己，但佢嘅一句：你永遠係我嘅豬仔，令我明白，有啲人愛你唔係因為你變成點，而係因為你係你。真正嘅成長唔係否定過去，而係學識接受曾經唔完美嘅自己。原來有啲嘢都係唔使改變嘅，因為佢由始至終都喺度靜靜咁陪住你，記住你最初嘅樣。而嗰個完唔完美嘅你，一直都畀人愛緊。